大飛哥飲茶。大明哥，喂，雷公子，一齊坐。雷公子，坐過去啊，我同大鵬哥有嘢傾。哦，雷公子坐邊度都冇所謂啊，你咁做好冇禮貌噶喎。我嚟到係嚟坐正位噶啦，大飛哥都冇意見。冇所謂啊，我坐邊度都冇意見。大鵬哥，啊？執翻佢啦，好貴啦。大鵬哥，斟杯茶涼啊。啊，大鵬哥咩意思啫？咁樣倒茶嘅？人哋話酒滿敬人，茶滿欺人，咁樣咩意思啊？哎呦，唔好意思喎，我唔知道添。你唔知，明係故意噶啦，對我有意見啊？雷公子，出嚟做人咧，我唔理你有錢豪冇錢豪，冇規矩冇禮貌嘅，我就唔中意。我用你對人哋嘅方式嚟對你，你心都唔舒服啦，更何況人哋。我點對人啫？點對人啊？你一嚟到就叫人大飛哥坐開，首先你咁做就冇禮貌啦。你分煙俾人哋，吃俾人哋，你當人哋咩啊？當然，你嚟到呢度咧，你係客人，我沖茶俾你飲係正常嘅。但你開到口叫我沖杯茶俾你，咩態度啊？無規。我知道，不過大飛哥都冇話我。唔係喎，雷公子，只不過我唔想同你計較啫。聽到啦，人哋係唔想同你計較啊。雷公子，你要知道啊，人哋尊重你唔係話你有幾優秀，而係人哋優秀啊。因為優秀嘅人都會懂得去尊重每一個人。哦，知道，大鵬哥，我以後會改噶啦。知道就好啦。換咗係其他人，我早就踢你出去啦。飲茶啊！大鵬哥，又係有套家裝介紹俾我做嘅。係啊，不過人哋唔知敢唔敢俾你做啦。點解嘅？點解啊？你問大飛哥啦。哎呦，大飛哥，唔好意思，飲杯茶先。大飛哥，唔好意思啊，個家裝我幫你搞掂㗎。唔使咯，我都係揾其他人做，放心啲。雷公子，有時候有啲嘢人教人就教唔識嘅，事教人一教就會。出嚟社會，你唔識做人，唔懂得人情世故，寸步難行。希望經過呢件事，你識得舉一下啦。雖然生意又冇接到，但係經一事長一智，睇你以後仲敢唔敢咁做人。